嗱，呢度圓洲仔公園對住宏福苑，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，着晒火。搞錯啊！嗱，呢棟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。冇人咁警鐘，冇警鐘嘅成棟大廈。喂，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？工地嗰啲成棟大廈冇警鐘，搞錯啊！真係。着緊火咯喎，滴緊。火燭啊喂！喂，個棚火燭啊！喂，已經燒咗上去4樓啦。或者開個 live 都幾好啊！我都冇 like 呢樣嘢。喂，燒到8哇！上到好高啦！哇！大鑊！喂，我哋都走啦喂！我哋都要走啦喂！身後啲，我哋都搞唔掂啊，要走啦！身後啲啊！哇！大鑊！哇！大領落！喂，大家小心下！哇！快啲走啊！走啦！哇！喂，走啊！哇！燒東地啊，幾分鐘嘅大佬！哇！哇！燒到啲樹啦喂！燒到樹啦喂！哇！喂，我哋走啦都要喂！哇！咁正喎！这个新闻会很恐怖，是因为第一个它很高嘛，31楼嘛，对不对？那里面有住4600多个人，然后总共有1000多户在里面，现在好像已经死超过100个嘛，还有失踪的嘛，200人我联络。